位老友記，大家好啊！今日我哋介紹百香果煮雞翼。今日街市10蚊份百香果幾抵，我哋今日煮雞翼啦。材料有雞翼同埋百香果，調味呢，我哋用生抽同蠔油，咁就夠噶啦。好，而家我哋洗淨咗啲百香果，切開佢，個皮有啲韌，小心啲啊！我哋切開一半。然後將嗰啲果肉刮出嚟，我哋用個碗仔裝起佢。嗱，你睇，我哋係照黃色嗰部分同埋啲籽，白色嗰啲千祈唔好擺埋落去，因為會苦㗎。其實百香果肉都幾多㗎，我試過就咁拎嚟食，酸酸甜甜都幾解渴㗎。另外仲可以沖梳打水或者蜜糖水都得㗎。我哋其實應該用3個就夠㗎啦。好，咁就要一碗啦。呢度係4個，然後我哋洗乾淨啲雞翼，我哋喺個雞個表面度界2刀，容易入味啲。而家醃咗啲雞翼先，我哋1湯匙蠔油，1湯匙生抽，另外2殼粟粉。仲要少少白胡椒粉添。我哋撈勻佢，我哋醃佢15分鐘。好啦，我哋而家準備個細火，燒熱個鑊，加少少油落去。慢慢將啲雞翼煎香佢，煎到兩面都香脆，7至8成左右啦。因為我哋一陣仲會回鑊嘅。你睇煎到兩面都金黃色啦，我哋就撈起佢，停乾油。而家就可以爆翻啲洋葱，爆香啲洋葱先，爆到個透明差唔多，我哋就可以落埋啲芒果，煮滾佢。如果百香果太酸，可以落少少糖，我今次就唔使嘅。咁我哋將啲雞翼回鑊啦。然後打個芡，薄薄啲就得㗎啦。我哋想將啲芡掛住啲雞翼，煮多佢一陣，差唔多㗎啦。好，我哋而家上碟啦。加埋啲葱花，我哋完成啦！希望你會鍾意我今日介紹嘅百香果煎雞翼啦。鍾意呢條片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， 仲可以 comment 㗎。有啲咩想食可以話俾我知㗎。多謝你啊！拜拜，我哋下次見啦〜